哇！你一齊擺落去係啦。即係煎佢擺落飯面，係啊，撈豆腐飯。係啊，得，即係好似早幾日嗰度咁咯，差唔多啦係嘛？焗下佢咯再。係焗下佢咯。因為嗱咧擺飯面，如果水袋咧呢個套餐都嚟咗，呢個係68蚊，咁包括先頭所食咗嘅沙律啦，同埋汽水嘅，咁有炸過嘅、乾嘅、冇汁嘅，咁你要點呢個？咁啊香嘅都600米後向右前方往廣州大道方向行駛，700米後靠左行駛。充電站空閒超充4個，請放心前往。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係朝頭早7點半，咁我所在位置就係廣州塔下邊，我而家喺度充緊電。咁咧，因為聽日咧就計劃同夫人去轉中山啊，咁啊所以嚟充下電。咁啊事情係咁嘅，因為琴日咧眾所周知而家世界盃啊，琴日咧就整天在家煮飯啊，就冇出街啊。又嚟到午餐時間，咁啊食翻之前食剩嗰啲咯。呢個係豬腸粉同埋牛仔骨啊，係個女食啊，唔係我哋食啊，我哋食呢個。哦，呢度食西瓜，我同你食啊，個女又食。係。麻麻地。一般啦。都係算係咁嘅。幾錢啊？佢8蚊啊，9蚊啊9蚊。 9蚊嘅。但如果你想買靚嘅，我揀啲大個嘅，但係食唔晒。唔使咁靚啊，呢個可以。嗱，呢啲粉就喺呢度。粉啊！食得佢食得未啊？等我想放埋啲酸筍落。放埋啲酸筍落去啊？我放。幾時㗎？唔好放啦！咁你又唔掉？呢個就係我哋3個人食嘅西瓜，係嘛？係。好。仲夠細嘅事啊！唔係啊，幾甜啊，好甜。但係就唔係老瓜，老瓜就會起沙。可以。依家食翻。係呢個就係琴日我哋琴晚食剩打包翻嚟嗰啲咯。都幾抵食嘅呢度。係啊。又好食又抵食。嗯。呢一間即係追煲入邊都算做得比較好。冇錯。哇！唔好睇佢黑掹掹，其實真係好好食嘅。個女食緊嗰個，你覺得豬腸粉好食定係牛仔骨好食？都好食。現場仲好食。至於呢一個咧，就係我嘅午餐。呢個有個雞蛋。呢個係我嘅。即係左邊呢個我嘅，係啦右邊呢個你嘅，有冇咩唔同？冇咩唔同㗎，好似我個蛋多啲咯。哦。因為我食咗唔使，因為我已經食咗早餐㗎啦。未太恐怖啊！食物點放蛋係啊。同埋落咗牛奶。其實麥片唔放蛋。一日2隻蛋啊！人哋食。唔係，我嗰個係麥片，點解會放蛋？麥片係放蛋㗎。健康。等攤凍。嚟到晚餐時間，今晚係食咩啊？呢個係三文魚碎啊。三文魚、豬肉炒嗰個菇。菇有一種。係咪仲有個豆腐咁㗎？好似。係啊，豆腐出水太勁嗰陣間。最尾先。哦，咁咪撈白飯咁啊係㗎啦嚇。撈白飯。煮一個菜咁就夠。咁啊，仲有落佢咩調味料？點解咁黃色嘅？薑黃。哦。黃薑粉。黃薑粉。
咪煮到啲水冇乜就係㗎啦。係啊，冇咁多水，因為啲菇會出水啊。係。多瓜，一齊擺落去係啦。即係煎佢擺落飯尾。係啊。撈豆腐飯。係啊。好。即係好似早幾日嗰度咁咯，差唔多係嘛啦？焗下佢咯，再。係焗下佢咯。因為嗱咧擺飯面，如果水多就唔掂嘅，好難食嘅，變咗湯飯咁啊，好好笑。有啊，有汁嘅。都有啲汁嘅佢。啲菇會出水嘅。好，咁樣。吸住佢。至於呢度咧，就要煎一煎個豆腐。應該放埋落去，好多水喎。目的都係為咗佢出水嘅啫，即係等啲水分消失咗佢。同埋又加熱下咁啦。哇，好香下咁喎，但係好似咖喱啊。係啊。唔係啊，咁啊好啊，好過豬肉。好過真係焗飯嗰啲啊。係啦，雞飯唔係豬肉嗰個三文魚。菇飯。有少少似咖喱。薑黃。咖喱就係薑黃為主係嘛？香料咁樣。係薑黃粉主要係。拔先啦。嗱啲豆腐。至於豆腐咧，係真係會出水嘅。嗱，嗰度咁樣擺住應該攤水。係啊，一攤水你啊，再撈埋落呢啲度，求其煎下食啦嗰啲。除非你整咩麻婆豆腐嗰啲，咪撈埋落，因為我要焗啊。加啲豆腐係咪？幾多水出咗？係啊。啲豆腐攞水整嘅啫嘛。唔使太多水啦。咪啲飯路好難食㗎。撈汁咁咯變。如果你整肉碎豆腐，你又唔使，我呢度焗都，因為呢嚿豆腐放得㗎。由朝頭早食到中午，食到夜晚，因為琴晚又有波睇啦。英格蘭對法國，哇！大家打到好激烈啊，入咗好多波，加埋咗10個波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啱大概1個鐘頭前到啦。咁啊隨住呢個西班牙奪冠咧，呢個2026世界盃卒之都係結束咗啦。哇！今次好漫長，64隊波，係會有啲悶場嘅。咁但係好彩啲講波佬都講得幾精彩，即係。因為其實世界盃咧，因為足球咧，其實而家咧慢慢冇以前咁大嘅影響力啊，咁所以咧國際足聯都做咗好多辦法，或者整個業界都做咗好多辦法，令到有新觀眾入嚟咧。點解以前最勁嘅時候係幾時咧？我認為係碧咸啊，阿碧咸去踢世界盃嘅時候咧，就好多女球迷去睇足球啦，參與到呢個運動裏邊去睇嚇。去睇咁咧，嗰啲年輕人咧，咁啊見到有靚女去邊就跟住去㗎啦。所以嗰陣其實應該係比較蓬勃嘅，但係呢幾年咧可能受咗好多新玩意嘅影響啦嚇。足球確實真係好沉悶嘅，踢咗90分鐘，咁啊淨係入1個波，係啦。所以咧好多年輕人都唔參與。咁啊今次咧就勁啦，哇！西班牙奪冠，其實最開始真係同我之前喺福州講過一樣咧。通常咧世界盃奪冠嘅球隊咧，佢唔會一出嚟就放晒啲狀態㗎。西班牙正正就係咁啦。佢第一場又係打和啦，一如以往。以往咧世界盃咧其實係唔會有所有奪冠嘅球隊咧都唔會輸波㗎。今次西班牙都冇輸波嚇，佢係小組賽俾佛得角逼和咗。咁啊有好多人話哇佛得角咪好勁，其實唔係嘅，即係喺度咧向一啲可能比較遲接觸足球嘅觀眾講翻聲咧，因為世界盃係一個漫長嘅比賽嚟㗎。有經驗嘅教練咧，佢如果係諗住要奪冠，就譬如西班牙或者法國啊、阿根廷啊諸如此類嘅球隊咧，佢係唔會咁早將嘅狀態出嚟㗎。佢一出嚟就譬如好似德國隊咁啦嚇，而家德國隊就係咁㗎啦。近呢10年20年咧，自從佢贏咗巴西之後咧，佢就進入一個怪圈，就係佢好想證明自己，一證明完咧，咁就先係啊。
就有個7-0嗰啲咁樣咧贏鋪大。其實個原理就係將所有狀態放晒出嚟，咁好似長跑咁啫嘛。大家但凡跑過啲步都知，一出嚟你就跑到好似跑100公尺咁嘅速度去跑，後邊死梗啦，係咪先？嗱，西班牙就唔同啦，西班牙咧好明顯今次就係慢慢放狀態，咁但係咁樣有風險嘅喎，咁啱撞正對面嗰個佢係其實諗住小組賽踢完就走㗎啦，都冇所謂㗎啦。咁佢又會好早出狀態㗎噃。咁啊最尾結果咧就係人哋攞一個最好嘅狀態，同你一隊唔係咁好狀態去打，你諗住奪冠啊嘛，人哋唔諗住奪冠㗎嘛，人哋諗住踢4場翻屋企㗎啦嘛，係咪先？3場 3場翻屋企，踢到第4場已經當贏咗㗎啦嘛。咁咪後尾係好失色咯。但係即係還好西班牙佢控制真係嗰個控球真係非常非常之勁，打法國打阿根廷毫無爭議哦。同埋咧，同大家講個烏龍嘢啊！我一心諗住咧，今日係5點鐘開波嘅，5點鐘開波，我5點鐘先起身。咁我開波，哇！真係踢緊啦，仲要當時係0-0。我話即係今晚好睇啦。但係我睇佢嗰個右上角嗰個時間點解70幾80嘅咧？咁奇怪嘅，跟住先知道原來已經開波開咗好耐，跟住又翻群組裏邊睇，咁啊有觀眾話翻俾我聽嘅，即係群組裏邊其他觀眾都睇噶嘛。佢話：阿畢生，你冇錯過任何精彩嘅畫面，喺你未睇之前好沉悶，非常沉悶。哦，咁都好啲，係啊。咁啊當然啦，都係0-0。我好彩啊，決賽最精華嗰啲部分都俾我睇晒，紅牌啦。企圖逆轉啦，先入波先啦，都有嘅。咁啊，到最尾奪冠啦，同埋阿侵都係唔願意行開啦，全部都睇得到嘅，係嘅，好過癮啊！咁啊，希望來年睇多啲足球啦。我都係，因為咧，其實我都仲有接觸嘅。平時咧中午休息嘅時候聽收音機。聽下張達斌啊、丁偉傑喺收音機講波，咁啊好多球員咧，我係點咧？我係好熟佢個名㗎，但係其實我未睇過。譬如話西班牙拿破迪啦，教練迪拿富安迪啦，好耳熟能詳好多名。但係如果真真正正認得到個樣嘅西班牙，就係嗰兩邊尼高威廉斯。即係嗰個飛嘅球員咧，兩翼嗰個飛嘅球員真係比較容易認嘅啫，其他都係唔肯定咯，係啊，因為平時有英超睇得多啲咁嘅，咁啊美斯嗰啲當然認得嘅，係啦，咁啊終於又結束完一年嘅世界盃啦。嗱，講下今日嘅計劃先，我先叉完個電先，然之後咧就翻去小休一下，休完之後咧中午可能會去食啲嘢，咁咧。仲有件事情係咁噶，我而家同大家預告埋，我怕得人瞓過籠啊！咁我會去星環廣場嗰度啊，食嗰個天台餐廳，食嗰個德國菜啊，係啊，德國菜。咁個德國菜咧就係食大豬手嘅。咁其實我係諗住去睇埋足球，即係嗰個唔記得名啊，功夫女足啊，應該係叫做係啦。咁啊，事前之早幾集咧，我同大家講過，嗰出戲應該都係唔好睇，網上面好多影評人都話嗰啲 CG 好差。咁但係咧，過咗幾日，剛剛過去呢個星期啊嚇，咦又反應非常之好。首先個票房好勁啦，10億啦。第二咧，家庭樂，因為咧我見到有人影到喺電影，佢唔係影個畫面啊，佢係影啲小朋友，佢啲反應係好開心㗎，就好似我哋細個嗰陣咧睇周星馳嗰種感覺，即係笑到氣都唞唔到咯，係啊，咁應該係好睇嘅，咁啊但係未必今日會睇，遲啲先啦，有機會嘅。呢啲咁收得嘅電影咧，一定係唔會咁早落畫㗎啊！咁我唔講咁多住啦嚇，我都差唔多充完電啦，我仲有20分鐘，咁之後咧就等陣見嚇。
冇餐啊，咁咧上邊呢個係工作日套餐嚟嘅，68蚊，摩洛哥豬扒伴有機時蔬伴茄汁意粉，咁我覺得應該係唔好大份啦，咁仲有個沙律啊，同埋一罐汽水咯，另外我再加咗份腸仔啊嚇。至於而家上邊咧係播緊琴晚嘅比賽，唔錯啦，我未睇過呢部分下半場。同埋如果唔怕熱咧，其實可以坐出去外邊嘅，咁但係當然冇人會咁做㗎嚇。傍晚可能會好啲嘅，咁我等我嘅嘢食啦嚇，等一等先。食到咗先嚟咧，就係呢個套餐裏邊嘅沙律啊嚇。咁咧另外呢個咧就係我套餐以外點嘅，喂都幾多嘢㗎喎，同埋有呢個應該係酸菜嚟嘅，咁啊試下先啦。我哋完全俾呢個重播吸引翻啦嚇，咁同埋原來咧，琴晚呢度都係有波打有波睇㗎。聽阿侍應哥哥講咧，話佢哋好晏先至收工啊，而家又要開工，好辛苦，同埋有啲音樂㗎，比較勁嘅音樂。全部都係肉嘅腸啦，肉嘅含量係好高嘅。係有汁嘅，其實我琴晚一起身就點咗個麥當勞，咁啊早餐，因為佢都送得好啱嘅。然之後咧，我當時咧冇影咧，咁啊隔離屋咧全部都着晒燈睇波。因為個酸菜幾好味，唔會太酸，中和咗啲腸仔咯。醬汁都幾好，試下薯仔，我凍嘅佢係，我幾度。幾好食，沙律啦。醬汁唔係好多，唔係好似好多沙律醬嘅，其實沙律醬太多唔係好健康。開始畫風逆轉啦，踢人黃牌2黃1紅走得。個醬仔好好食啊，就唔係嗰啲煎到燶晒嗰啲咧，有汁嘅，尤其點埋呢個醬汁之後咧，非常之好。我咧呢個套餐都嚟咗，呢個係68蚊，咁包括先頭所食咗嘅沙律啦，同埋汽水嘅，咁有意麵啦，仲有件扒，呢個係豬扒嚟嘅，但係佢好似乾腰啊，係咪咁嘅咧？同埋切開咗，同埋有2件蛋咯。其實如果飲到可以再加杯啤酒，好新鮮嘅番茄，好新鮮，好濃番茄味。試下呢個，有少少似炸過咁嘅感覺喎！哇！牙雞頭點一個豬腳啊！我第一次係咁樣食㗎，我唔知正宗唔正宗啊！佢係都唔叫走油嘅，炸過嘅，乾嘅，冇汁嘅，咁你要點呢個？咁啊香嘅都，同埋份量都多嘅嚇。包第一個一點嘅，個腸仔好好食。嗰個扒就好一般啊，乾鬼爭爭。不過裏邊嘅氛圍係好開心，係咩情況？我同大家講下。首先咧，有好多公司喺今日咧，其實係放假嘅。橫掂都係你啲人翻到嚟都冇精神嘅啦，不如放假即係幫所有啲大公司啦嚇。咁咧
我見到現場有好多咧就係一家三口嚟食嘢，咁啊去前邊睇完電影，咁啊過嚟食飯，咁啊一路咧阿爸咧就喺度講啊嗱，阿爸肯定有睇啊，琴晚就同個小朋友講嗱，你入波啦，嗱點解咁樣啊？咁啊成個家庭親子樂氛圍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好。嗰個扒就真係好一般啊，但個豬手應該幾好食嘅。嚟睇下係咪真係好多人睇呢個電影？咁應該係嘅，因為其實而家買飛應該都買唔到嘅。而家睇幾錢啊？49蚊國語。哦唔係喎，即係得4個人買飛啫喎。國語係咪因為國語咧？但係全部都係國語嘅噃。又唔係話好火爆嘅喎，呢啲咁樣都仲未賣出添，淨係賣咗咁多張飛嘅啫喎，咁啊唔知啦嚇，我先至過嚟睇下嗱，咁樣嘅事情係因為我其實已經好眼瞓㗎啦，雖然其實呢排我都係好眼瞓嘅，大家唔係好覺，因為入到之前咧，其實我好少夜晚3點幾鐘、4點幾鐘起身睇嘅，因為之前去飲茶嗰陣揸住手機同個婆望兩眼，你認下叻咁咪算咯。咁但係其實入到去後邊咧，我幾乎每場都有睇，可能未必係全部睇晒。咁但係咧就哇飲得咖啡都成個人咧頭暈暈咁都係唔好搞咁多啦。我而家咧就走先嚇，翻去瞓下覺先。咁晏晝咧可能再同老婆出嚟。飲食咁咯，因為佢咁噶，我老婆又喺呢排唔知做咩咧，成日啦佢頸好痛，可能啲天氣熱啊，或者唔知咩原因咧，有幾晚都瞓唔好。但係佢琴晚瞓得非常之好，係非常之好。琴晚好早瞓，我10點就瞓啦。咁啊睇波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一瞓落無耐，佢已經係瞓着咗啦。哦咁好，跟住今朝睇完波，睇完晒啦頒獎啦，阿侵侵走埋去舉杯啦，咁樣咧。個老婆醒咗咯喎，琴晚瞓得非常之好，係啊，咁啊睇下今日晏晝同佢出去啦嚇，咁啊今集邊先到呢度結束先，下集見嚇，拜拜。